啊，大雄。我我喺呢度啊！係你啊，靜香，快啲嚟一齊玩啦！好啊！快啲嚟啦，大雄！等埋我啊，靜香！大雄啊，已經好晏噶啦，你再唔起身就趕唔切食早餐噶啦！你個大雄啊，返學又遲到啦！媽媽，發夢咋？唉。真係弊啊！竟然醒咗都瞓翻，睇嚟今日又遲到噶啦！大雄，你即刻同我起身啊！點解你唔早啲叫我起身啊，媽媽？又遲到啦！我已經叫咗你好多次啦。好痛啊！媽媽，我返學啦！好辛苦啊，趕死人啊！應該趕得切噶。睇下佢啊，成日都係咁嘅。咪咁啦，我哋睇落去先啦。真係食到厭啊！連續3日都係食牛扒。咦喂，大雄你企喺度扮樹啊？返學遲到俾老師罰企啊！成朝企喺課室門口係咩 feel 啊？咦，我都好想試下俾老師罰企嘅滋味啊！喂，小夫！門虎，你夠啦，唔好再笑大雄啦！佢一直咁企喺度，實係好攰啦。人人行過都笑佢，佢都夠慘噶啦。門虎，你睇我幾關心你啊，大雄！今日抽埋你一齊打棒球。但係我今日唔得閒啊！咩話？我胖虎誠意邀請你，夠膽拒絕我？你快啲放手！你做咩咁大力扭大雄隻耳仔啊？男仔傾偈，女仔行開。門虎講得好啱咩？男仔傾偈要喐手喐腳噶嘛？靜啦！你睇下，又要靠女仔出面幫佢解圍啦。佢比我想象中更加冇用啊！下一個，大雄醒定啲啊！大雄接得真係好啊！哥哥啊，俾我試下，我又想打啊！嚟啦，我又想打啊！好啦，打一球嘅咋？好，成個手軟腳軟嘅孱仔。講得啱啊！佢好專心溫習功課喎，話唔定好聰明咧。又睇下點？你而家見到噶啦。哦，張紙跌咗啦！唉，你都係聽我講算把啦，你去都係冇用噶啦。唔可以由得佢唔理噶。睇下，如果冇人照顧佢嘅話，唔得啊，唔得啊，唔得啊，真係唔得噶。無論點都好啦，我一定要同太太爺傾下噶啦。如果唔係，我就撳你鼻上面嗰粒掣。咩話？千祈唔好啊！我照做啦。我哋可以出發啦！好啊！開咗啦！喂，大雄！喂喂，你係咪大雄啊？咩話？哎呀，離譜㗎！當我係狸貓，你真係太過冇見識啦。不過都預咗你咁講㗎啦。呢度好暗喎。你好啊，大雄，我係哆啦 A 夢啊。
俾我出嚟先啦。妖啊，係個櫃桶嚟喎。你好，我叫細修。點解你哋會喺嗰度出嚟㗎？你唔使驚嘅，聽我講啦。我哋兩個係由未來嚟㗎。哦，哇！點解個櫃桶會變成咁㗎？哦，你放心啦，你櫃桶啲嘢仲喺裏邊。睇下，我已經放晒入呢個百寶袋裏邊噶啦。話你知啊，咩都可以放入去噶。而家呢個袋裏邊已經裝滿咗好多嘢噶啦。隨便食啦。唔使客氣啦。你哋兩個好遠嚟㗎嗬？其實我仲係完全唔明啊！頭先你咧係咪話你係我個孫啊？正確啲嚟講咧，係你個孫個孫啊！我係你第4代嘅子孫嚟㗎，太太爺。只不過我仲係個細路嚟啫喎，細路又點會有孫呢？好好味啊！大雄啊，呢啲嘢叫做乜嘢名啊？係叫做豆沙包啊！吓，原來叫做豆沙包啊！我從來未食過咁好食嘅嘢噶。你啊，咁好啦，太太爺，你總有一日會長大成人噶，然後就會同人結婚。我會結婚？係啊，就喺19年之後啊。吓，係咪真噶？啊咁，同邊個結？佢係點樣噶？睇下先，呢張係結婚相，你太太個名叫做伴妹啊。伴妹？仲有好多生活相噶，睇下。呢個咁粗魯嘅大姐妹，居然係你呃人！你快啲走啊！走啊！同我走啊！走啊！講大話，我唔會信你哋啊！太太爺，我冇講大話噶，你唔好咁嬲住先啦。你聽我講咯，如果再係咁落去，你成世都唔會有好日子過噶。你睇下先啦，你搵唔到嘢做，所以自己去創業做生意。但係公司火燭，將所有嘅嘢都燒晒。當時你借咗好多錢，不過就連利息都還唔到啊！所以我哋屋企好窮，家私、衫褲鞋襪全部都霉霉爛爛。你明未啊？好對唔住，都係我唔好啦，連累到你哋。我冇用，繼續做人都係冇意思啦。你振作啲啦，唔使氣餒住噶。我哋一齊改變未來咁咪得啦。真嘅？今次我嚟就係為咗呢一件事啊，係咪啊，哆啦 A 夢？你咪咁口爽啊！我仲未應承會幫你噶，細修。你等我一陣先啊，哆啦 A 夢啊，我哋唔係講好咗嘅咩？睇下佢個樣啊，我唔該你啦，你幫下我啦，我真係冇辦法，我先求你嘅啫，你幫下我啦，我應承你噶，唔得噶，我哋講好咗啦。係咁冇辦法啦，本來我都唔想咁樣對你嘅，除非你可以令到大雄嘅將來幸福啦。如果你做唔到嘅話，你就唔使轉翻未來。你真係太可惡啊，細修！太太爺，由今日開始，哆啦 A 夢會照顧你噶，因為我好忙，要翻去未來啊。唔得噶，唔得噶，都話咗唔得咯。聽住啊，哆啦 A 夢，我 set 咗個程式，如果大雄得到幸福，你就可以翻返去未來噶啦。真係嘅？到時你想留低都唔得噶，程式會強制你翻去未來。冇可能，我絕對唔會想留喺呢度嘅。好啦，我哋就咁決定啦，拜託你啦，哆啦 A 夢。哆啦 A 夢有時都幾頑固噶，太太爺，我相信咁樣嘅安排一定可以幫到你噶。拜拜啦。咁拜
拜託你啦，哆啦 A 夢。哎呀，都係唔得啊！我要走啊！我要翻去未來啊！偵測到違規說話，翻去未來。我知啦，總之任務就係要令到大雄將來得到幸福啦。估唔到細手真係會啟動個程式㗎。你啊，係咪真係會幫我㗎？吓？你話咩話？我就俾你睇下22世紀嘅厲害啦！燈竹蜻蜓係啲咩嚟㗎？睇住你啦，好犀利㗎！嚟啦嚟啦，出去啦出去啦，出去試下啦試下啦，嚟啊嚟啊，去啦去啦！要我企上嚟將我做乜嘢啊？你一陣會好開心㗎！我浮咗喺半空啊！犀利啊你！我唔係發緊夢啊！乜嘢啊？救我！我就嚟飛上大陸㗎！你冷靜啲啦，冷靜啲就得㗎啦！終於停咗啦！大雄，喐啊！喐啊！快啲喐啊！等陣啦，大雄！等埋我啊，大雄！我唔識游水㗎！你開始掌握到點用啦，大雄！啊！唉，習慣咗之後，其實都好簡單啫嘛。梗係簡單啦，竹蜻蜓本身設計俾小朋友用㗎嘛。你忙緊乜嘢啊？係靜香屋企啊！你識佢㗎？係啊，係我嘅同學。啊，係啦，等我飛去靜香屋企嚇佢一跳先。我諗佢仲未瞓啩。佢已經瞓咗啦。真係可惜啊！我覺得靜香真係好可愛啊！你係講真㗎？嚟自未來嘅你都係咁覺得？係咪真㗎？我都覺得係啊！其實我一直都咩話？做咩啊，大雄？點解仲唔瞓啊？快啲熄燈瞓啦！你講咩話？哆啦 A 夢，我會同靜香佢結婚。因為我想可以快啲翻去未來啊嘛。我覺得你同靜香結婚咧，就係令你將來幸福嘅最佳方法啦。哎呀，真係啊，人哋會怕醜噶，真係難為情。不過啊，咁樣會唔會要你做好多嘢，麻煩到你啊？既然你咁講就算數啦。咁我就要拜咗你啦。
係咁，我要做啲咩啊？媽媽，我返學啦！我哆啦 A 夢。首先就係唔可以遲到啊！睇住啦，隨意門。呢度咩門嚟噶？嚟啦，試下啦，講你想去嘅地方，然後打開道門睇下啦。我爹哋咧又買咗個新嘅機械人俾我啊！我冇睇錯啊嘛？大雄居然會咁早返靜香，係你啊，大雄。早晨啦，你今日咁早返學㗎？記憶麵包，你食咗佢就會記得上面所寫嘅嘢㗎啦。嚟啦，食啦，再嚟。我識嘅，我全部都識嘅。太好啦！測驗竟然咁高分過我。哆啦 A 夢，仔啊！我想教訓阿胖虎個衰人啊！隱形斗篷，媽媽，我好肚餓啊！究竟係邊個打我？我個屁股啊！超級手套。如果運動夠叻，喺學校就會更加受歡迎㗎。我接到啦！好犀利啊！你衰啦！大雄打爛花樽啊！老師，哆啦 A 夢，時間煲，咁樣冚住佢就會變翻以前咁樣，反轉嚟冚咧就會變成未來嘅樣㗎。嗱，小夫講大話啱㗎。佢點會咁㗎？靜香，你喺度畫緊啲咩啊？哆啦 A 夢，換衣相機，你而家是但畫件衫出嚟先啦。唔該，你借本畫簿俾我啊！要畫件可愛啲嘅衫喎。包喺我身上，笑下啦，靜香。大雄你好鹹濕啊！精力充沛鏈，裝咗精力充沛鏈喺身上之後，做任何嘢速度都會快幾倍，可以喺短時間之內完成㗎。你今日做乜嘢都好爽手喎，一定係哆啦 A 夢幫你手㗎啦。搞掂！咩話？咁快搞掂？哦，幫手做家務，大雄今日好乖仔喎。咁唔該大雄你幫我哋抹下客廳嘅地啊。縮形隧道，哇！你係咪想撞死我啊？樹洞公寓，雙步河邊尋雙生，營運噴霧，喂，靜香，早晨啦！早晨啊，大雄你好。最近你做咩都好順利咁喎，都係全靠哆啦 A 夢咋。你講得冇錯啊！我覺得自己好似變咗個超人咁啊！靜香，你過一過嚟啊！嚟啦！靜香啊，你下個星期得唔得閒啊？咁之弊啦，得閒啦，差啲唔記得學校仲有呢一個對手添啊！真係太好啦！唔止運動叻，仲年年考第一，睇㗎嗬，而且中學都係攞 A。爸爸媽媽先，我聽下答你木啊。慘！冇問題啊，我真係好。早晨啊，大雄，你今日都好早喎。哦，你係話同你同班嗰個出木杉同學太完美，你輸佢幾條街？就算你用晒我俾你嘅未來法寶，你都係贏佢唔到啊！唉，冇睇小我啊！我假假地都係22世紀嘅貓型機械人，冇嘢可以難到我嘅。睇住嚟啦，跟住呢件法寶肯定可以幫你俘虜靜香嘅心，多10個出木杉都唔使怕。俾人打！
你做咩蛋嚟噶？咁你知唔知道乜嘢係銘印啊？睇你個樣都係唔知噶啦。等我打個比喻啦，世界上某啲動物，特別係鳥類，佢哋一出世就會將第一眼見到嘅嘢當係自己嘅父母，就算最初見到嘅係一件玩具都係咁樣噶。呢種現象我哋係叫做銘印現象。而家你明白未呀？哎呀，點解你咁蠢㗎，大雄啊？簡單啲講啦，假設將靜香放入銘印蛋裏邊，閂翻埋個蓋，計時器會自動啟動。15分鐘之後，個蓋打開，靜香會愛上第一眼見到嘅人。到時咧，你打風都打唔甩㗎啦。你早就應該咁樣解釋俾我聽啦嘛！犀利啊！原來真係有呢種法寶㗎。今次點呢？靜香係屬於我㗎啦。唔好話我賣花讚花香啊！呢個銘印蛋嘅力量好犀利㗎，無論咩人都抗拒唔到佢嘅魔力，絕對有效。不過咧，比做我就唔會靠呢啲法寶去追女仔啦。啊！今次弊啦，等陣啦，咪住啊，大雄！等埋我！玩火，整停佢啊！胖虎，你冇事啊嘛？而家胖虎喺銘印蛋裏邊，咁即係話。大雄伯伯，上啊！逢車過車個小富豪。喂，呢個係咩嚟㗎？哇，係胖虎啊！你喺嚿嘢入邊做咩話？哎呀！我架車好貴㗎。你好可愛喎！你話我啊？我仲使講神都知啦！架車係爹哋尋日先買俾我嘅啫，解到爛晒啊！你點辦啊？小夫伯伯，我永遠都唔會放開你㗎，我愛你。Help me！ 救命啊！你咪避開我啦！翻嚟啦，走去邊啊？呢件法寶嘅力量真係好恐怖啊！而且仲好危險添啊！大雄啊，我諗你最好都係唔好用呢件法寶好啲啦。點解唔用喎？你自己都話好危險咯，頭先你都見到㗎啦。但係我想靜香愛上我啊嘛！咁樣做係咪真係得㗎？實冇問題啫，只要等靜香入咗去就搞掂㗎啦。哦，你想點樣啊？拜拜，聽日好啦，聽日見啦。好嘢啊，哆啦 A 夢！上面個窿係咩法寶嚟㗎？通過環，佢連住靜香屋企門口同呢度嘅天花板㗎。真係好犀利啊！而家等15分鐘就搞掂啦。哦，哆啦 A 夢，你出去先咯。一陣夠鐘靜香出到嚟，如果第一眼見到你先就弊咯。咁我出嚟先啦，我去啦。點解咁耐都未到15分鐘㗎？一陣靜香出嚟嘅話，喂，大雄，咩事啊？而家係重要時刻嚟㗎嘛？嗰隻奇怪嘅蛋一定係屬於哆啦 A 夢㗎啦！今次我真係俾你哋害死啦！你快啲救下我！我有緊要事做緊，你等一陣啦。係啊，胖虎佢就喺附近啊，佢就嚟打到嚟啦！小夫伯伯，你去咗邊度哎呀，弊啦，唔記得咗添。靜香，快啲啦，快啲啦，快啲叫哆啦 A 夢佢出嚟啊！但係佢而家唔喺屋企啊！佢去咗邊啊？即刻搵佢翻嚟啦！小夫伯伯，
弟，你就係我嘅一切。救我啊！靜香，靜野比同學，究竟發生咗咩事啊？我一早都叫咗你唔好用呢件法寶嘅咧。喂，唔該啊，將靜香變翻原本咁樣啊！用呢個嘢笠住佢個頭，就會變翻原本咁樣噶啦。點解要咁做啊？春木杉，我中意你會令你好困擾咩？咁梗係唔會啦。其實我都好中意靜香同學你噶，但係我覺得要借助法寶嚟得到你嘅心，咁樣做係唔啱噶。唔使借助我啲法寶。講真啦，我而家越嚟越中意春木杉你啊！好難為情啊！春木杉，呢個出木杉啊，對付佢真係唔容易啊！我講咗啦，我點都贏唔到春木杉噶，我同佢差太遠啦。唉，啊！咁又係啊！你成日犯錯，又遲鈍，最衰就係完全唔肯讀書啊！你唔好煩我啊！又細膽又懶，一啲用都冇。講夠啦！運動又渣，性格懦弱，粗心大意，靠唔住，又怕事。你嘅缺點多到咁啊，同春木杉完全冇得比啊！夠啦，哆啦 A 夢，唔好係咁踩我啦！咁你而家明白點解就算用未來法寶都係唔得噶啦？你自己都要做翻啲嘢噶嘛？可以做啲咩喎？銀河啊！哇！做呢啲嘢係冇用噶。橫掂我做咩都係撞板，都係做得唔好，不如算啦。成日淨係識講晦氣說話，咁快就放棄，你永遠都唔會有進步噶。成世俾人睇低都冇所謂。早唞啦！110乘6係幾多咧？應該係660，冇錯噶啦，啱咗啊！120乘6係啊？呢題好似有啲難喎，係幾多先啱呢？啊！大雄你做乜嘢啊？唔似你喎，晨咁早起身就溫習。哆啦 A 夢嘈醒你啊！對唔住啊，我尋晚已經諗通咗啦。首先係要俾心機讀書，下一次測驗唔可以攞零雞蛋。點算好咧？零用錢多到使唔晒哦！唔係啩？大雄做咩啊？居然會讀書大啊！雄，你真係好勤力嘅。係38。120除3咧40。13乘5咧65。25乘3咧75。係咁800除4咧。休息下啦，大雄。聽日測驗俾心機啊！你實會攞到好嘅成績㗎。傳落去啦。係。你嘅小夫。你搞咩喎，大雄？係咁傻笑，係咪縮咗啊？今次測驗會同平時好唔同㗎。如果你測驗高分過我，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㗎。咁我要預先同你道歉先啊，對唔住喎。好，開始啦。
點會咁㗎？唔係啩？野比同學0分，今次係第幾次啊？好對唔住啊！唉，咁嘅成績繼續落去，我驚你小學都畢唔到業啊！身為老師，我真係有啲擔心你嘅將來。哇，好彩啫！我已經有大雄墊底，有咩測驗我都放心晒。你講咩啊，江田同學？你都係得10分咋，一樣咁差。大雄，點啊？測驗得唔得啊？唔好睇啦。點解咁講啊？難得你的起心肝溫習，我諗今次嘅成績應該唔錯啩。唔好煩我。呢個大雄啊咁怕醜嘅，咁好啦，從心所欲手袋，用呢個手袋就可以攞到大雄書包裏邊嘅測驗卷啦。哎呀，點會咁嘅？中文測驗？唉，但你尋日溫習嘅唔係中文，係數學喎。大雄啊！你唔好理我啦！唔好跑啦，好危險㗎！你睇下你，做咩？唔好喊啊！爸爸同你玩騎膊馬，嚟啊！爸爸抱，你好重啊！好啦，我決定咗啦。啊，係大雄你啊！你喺度做乜嘢啊？佢咁奇怪㗎？媽媽，我有啲事想揾你幫手喎。我乜嘢都唔會買㗎。我唔係叫你買嘢啊，我想話，不如我哋搬去遠啲嘅地方啊。你喺度講乜嘢啊？我哋無啦啦做乜嘢搬屋啫？如果唔搬屋嘅，咁俾我去留學啊！我要去美國讀書㗎。你再喺度亂噏嘢嘅話，我就會嬲㗎啦吓！即刻去溫書！媽媽既然唔肯幫我，我唯有靠自己嘅力量解決啦。大雄啊，你今次已經盡晒力㗎啦，就算失敗咗都唔使介意㗎，只要你俾心機，人哋做到嘅嘢，你都一樣可以做得到㗎。揾到啦！你有冇聽我講嘢㗎？好痛啊！都係算罷啦。我唔會再諗啦。將來同靜香結婚嘅事，我決定放棄啦。嚇？點解啊？你已經唔中意佢啦？點會喎？我永遠都咁中意佢啊！因為佢喺度，我先有勇氣生存落去啫。係咁，點解你又要放棄喎？我已經諗通咗噶啦。如果將來靜香嫁俾我嘅話，佢嘅下半世只會跟住我捱苦。我一直都好自私，永遠淨係識為自己着想。所以，如果我中意靜香，就要為佢着想。我唔同佢一齊，反而仲好啲。雖然要離開靜香，我會好痛苦，但係要我睇住佢，因為我而捱窮捱苦，我會更加唔開心啊！靜香，大雄嚟咗啊！我而家沖緊涼啊！咁啊唔緊要啦，其實我哋只係想還翻本書俾佢噶咋。細伯，我一直都好希望靜香將來可以得到幸福啊！麻煩細伯你幫我同靜香講聲拜拜。大雄佢做乜嘢？小心啲啊！得啦，咁就啱噶啦，要放棄。大雄，你做乜嘢啊？大雄啊，點解你好似咁嬲咁唔㗎？好再問啦，我哋以後都係唔好再見面好啲啊！你講緊乜嘢啊？你唔講清楚，我唔俾你走啊！我要點做至好啊？
我要令佢憎死我。你好惡心啊！衰人！睇嚟大雄今次係認真㗎。我以後都唔會再睬你。咁就得啦，但係我真係好傷心啊！好，大雄你冇事啊嘛？你做咩啊？張木參同我，我知你係一個好人嚟嘅，靜香嘅將來就要拜託你啦！好啦，喂大雄啊，食豆沙包啊！呢樣嘢真係好好味㗎。唔好煩我啊！我而家冇心情啊！嚟啦，你試一啖先講啦。我嘅口味唔同你㗎。總之你食一啖先啦。煩死人啦！我咪講咗唔想食啦。好啦喎，我從來都唔請人食豆沙包嘅。總之我覺得野比同學佢好似怪怪地咁咯。我都覺得係。大雄又攞零雞蛋，老師當住大家面鬧佢，對佢打擊實好大。咁咪係咯，如果我攞零蛋，俾老師話我連小學都畢唔到業，都唔知點算啊！我寧願冇電視睇考過咯。麻煩晒伯你，幫我同靜香講聲拜拜啦！唔通你佢真係唔睇啊！咩咁講？佢做咩啊？做咩啊？你快啲食㗎！哦，係靜香喎。大雄你喺唔喺度？哎呀，想踢扁我咩？快啲出嚟啊！點算就到啦，兄寶！要諗辦法令靜香佢憎死我啊！你咁樣做係冇用㗎。如果靜香好憎你，到最後尾又揾著我嚟搞。你快啲幫我諗辦法㗎！如果真係要佢憎你嘅話咧，快啲啦，快啲啦！討厭藥，你飲咗佢，啲人一定會好憎你㗎啦。靜香嚟咗，佢話要揾你喎。但係唔係靜香一個啊，而係所有人都會好憎你㗎，明唔明啊？搞咩啊？只要飲一啖就夠㗎啦。好似冇咩特別啫。做咩啊，哆啦 A 夢？哆啦 A 點解我覺得周身都唔舒服嘅？得啊，唔得啦！你唔好企埋嚟我身邊啦，你好乞人憎㗎！對唔住啊！飲得太多，我成身都好唔舒服。要死啦！嘔出嚟會舒服啲㗎。啱啦。咦？咁嘅？奇怪啦，點解我會跑咗出嚟都有嘅？哇，好返好多啦！俾你嚇死我仲以為你服毒自殺啊！原來靜香你係咁擔心我㗎，係咪真㗎？
大雄你太軟弱啦，俾老師鬧兩句好小事啫。大雄正一蠢材，死我啦！頭先真係好辛苦啊！唔係啩？今次搞成咁，靜香好嬲我喎。今晚啲星星真係好靚啊！做咩啊？你有嘢想講啊？其實咧，因為今日發生嘅事而令到你嘅未來，都係算罷啦。咪懶神秘啊！快啲講咯！唔話你聽啊！如果你知道咗，又會判劈噶啦。咩啊？你快啲講啦！你講少少啊，跟住我自己估啦。快啲講啊！講唔講好咧？快啲講！哎呀，唔好啊，唔好，好痕啊！呀！喺屋頂度玩咁樣好危險噶。冇錯係啊。難得你嘅將來有少少起色，你要珍惜噶。咩啊？你講乜嘢起色啊？想唔想睇下？梗係想啦，好想睇。嘻嘻，去咗邊度咧吓？搵下先，搵到啦！呢個係暫時呢一刻，你嘅未來啊！呢個女仔就係大個咗嘅靜香啦。佢好靚啊！呢一個俾靜香打緊屁股嘅細路，你話個樣係咪好似你咧？即係話，將來我嘅老婆就係靜香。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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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謝你啊！多謝你啊，哆啦 A 夢！今次真係全靠你咋！唔係啊！今次你能夠改變到未來，其實係因為你喺冥冥中掌握到某一個機會，先至會成功嘅咋。而家我嘅未來改變咗啦！冇錯啊，係新嘅未來啊！屬於我新嘅未來。今次因為你為其他人着想，所以改變咗自己嘅未來啦。靜香，你願意嫁俾我嘛？願意，我願意嫁俾你。呢個嘢同靜香求婚，你好卑鄙啊！好卑唔係啊，大雄，頭先我哋排練緊灰姑娘啫。我哋會喺開放日演出灰姑娘呢套劇啊。始終都係唔得噶。唉，其實我都覺得出奇噶啦。好似靜香你咁嘅女仔，點會嫁俾你先得噶？俾你好嘅結婚對象通街都係啦。你好過分啊！咁難得，我嘅未來先至有翻少少起色。哎呀，點知轉頭靜香嘅老公就變咗出木杉，我唔制啊！如果你仲係擔心嘅，不如用時光電視睇下咪知咯。第一件事就係輸入你想睇嘅時間，喺14年後10月25號你哋會訂婚，所以我哋就較早少少時間開始睇啦。真係去睇啊！呢一個就係長大成人嘅你啦。好似冇咩點變喎。去攀山啊！你話去攀山啊？咁你去啊，定係唔去啊？係靜香啊！我想去噶，但係我上唔到斜坡啊。如果係冇咁斜嘅山就得嘅。你真係一啲進步都冇啊！都係算啦，係咁，我有其他朋友陪我去。我唔想睇落去啦，唔該飛下少少。咩話？靜香佢一個人㗎？因為暴風雪同朋友失散咗。咁好危險㗎！今次麻煩啦。喺未來嘅我而家做緊咩啊？雙福瞓咗喺床上邊咯。點會咁㗎？
時間報俾我啊！冇問題，你想做乜嘢啊？咁樣冚住自己就會變成未來個樣啊嘛！過咗14年啦，而家我變咗14年之後嘅我，就用呢個樣坐時光機去救佢。靜香，你冇事啊嘛？然後靜香答我：大雄，你真係可靠啦！然後我哋就結婚生仔，白頭到老啦！會唔會真係你講得咁順利呀？等一陣先啊，我要換件衫。我準備好啦，嚟啦，快啲去未來啦！嚟啦！咪住先啦，聽住啊！結果唔會好似你諗得咁簡單㗎。如果你而家用時光機，未來一定會再改變㗎。而且仲唔一定會向好嗰方面改變添㗎。你諗得太嚴重啦，哆啦 A 夢！要去救靜香。你要小心啲啊！如果你跌出去，就會永遠迷失時間嘅鴻溝裏邊㗎啦。知啦，出發啦！14年後屋企變咗公廁啊！原來喺14年後呢度附近變咗做一個公園喎。真係變咗好多啊！我哋要快啲啊！係咧，你度隨意門咧，快啲攞出嚟啦！你使人唔使本嘅，真係冇你收啊！去靜香而家所在嘅地方。好嘢，搵到佢啦！由而家開始，你唔使出手幫我，我要靠自己嘅能力去救靜香。靜香！啊，咁你俾心機啦！冇可能㗎，仲有好遠路先至到山上面嘅屋仔。今次弊啦，已經同大隊失散咗3個鐘頭啦。靜香啊！你冇事啊嘛？係我啊！我係大雄啊！吓？真係你啊，大雄！你點會嚟㗎？我點會嚟一啲都唔重要啊！不過我嚟咗，一切都會冇問題。首先喺雪地上面蕩失路，你千祈唔好亂咁走啊！一定要睇清楚地圖，呢啲係常識。咁嘅啊？呢張係世界地圖啊！你成日都咁大懵嘅？不過我有自動指南針指示方向，冇問題嘅。好彩你有呢樣嘢。你得唔得啊？得啊！細個嗰陣遇到呢種情況，哆啦 A 夢一定會嚟救我哋嘅。啊！你講咩話？唔知哆啦 A 夢喺未來過成點呢？我諗佢而家一定喺度瞓緊晏覺啦。大雄你真係啊，成日亂咁噏當秘笈，傻更更，成個細路仔咁。成個細路仔，我睇得出。嗰度有個山窿，不如入去休息一陣啦。知唔知啊？喺雪山蕩失路最得人驚係凍死啊！所以我哋要生個火嚟取暖啊！啲火柴濕晒嘅。冇問題嘅，爆喺我身上，我識點樣生火啊！用木條互相摩擦就可以生火噶啦。要諗辦法喺呢度俾佢睇到我有用嘅一面啊！似乎唔係咁順利。不如我哋用打火機啊！你有打火機喺身，點解唔早啲講？頭先我見你咁落力，所以唔好意思講。你係咪冷傷風啊？
只係少少唔舒服啫。放心啦，我冇事噶。係未來嘅我傳染俾佢㗎。嗯？冇嘢，我冇講嘢。對唔住啊，一定係你嚟約我嗰陣，我啲傷風未好返，所以傳染咗俾你啊。你唔好咁樣講啦，只係我自己冇注意身體啫嘛。咁樣唔得㗎，我俾我件褸你着住先啦。你件褸濕嘅，你啲衫褲全部都濕晒啦，你唔凍㗎咩？而家講起上嚟，真係好凍啊！唔除咗佢，你會冷親㗎。我冇帶衫嚟換啫。我有帶緊急保暖氈啊！唔好意思。哇！你張氈真係好暖啊！係咁就好啦。你點樣啊？你啲傷風嚴重咗啊！點算好啊？我唔可以眼白白睇住你喺呢度死㗎！你唔好講埋晒啲唔吉利嘅説話啦。大雄，你真係一啲都冇變啊，仲係成個細路仔咁。我成日都擔心，如果我唔理你嘅話，你會變成點？咁好啦，我答你之前問我嘅嘢。OK， 冇問題。你做乜嘢啊？我仲諗住你一定會好開心嘅添。靜香啊！而家我點做好啊？救我啊！救我啊！哆啦 A 夢！哎呀，天氣咁好，真係令人好想瞓懶覺啊！你點啊，靜香？冇辦法啦，一定要帶佢返去隨意門先得啊！你豆沙包真係好好味啊！我要食多2個，好好味啊！隨意門應該喺度㗎，點解唔見咗嘅？數據現正顯示有生命危險，脈搏正在下降，請盡快聯絡醫療機構，立刻進行治療，否則後果嚴重。係啦，自動指南針啊！數據現正顯示有生命危險，脈搏正在下降，請盡快聯絡。扭傷咗隻腳添，眼鏡又跌埋，今次弊啦，我咩都睇唔到啊！如果你而家用時光機，未來一定會再改變㗎。點算好啊？點算啊？而且仲唔一定會向好嗰方面改變添㗎。唔可以咁樣㗎！唔該啊，靜香而家好危險啊！要我做咩我都肯做㗎，我會洗心革面。我喺度做緊咩啊？日日都係我咁魯莽走嚟，所以而家唯有靠自己諗辦法救靜香，一定會有方法救到佢嘅，一定有。而家我唯有相信佢啊！太好啦，隻錶仲喐到。好，要記住邊年邊月邊日咩時間，而家就要靠未來嘅自己啦。我要相信自己，將記憶傳過去啦，去啦，傳俾未來嘅我。我要記住今次呢件事，冇可能會唔記得。人生之中最大嘅危險㗎，將記憶傳過去，傳過去，傳過去啊！
過我度啊！喂，你冇事啊嘛？你終於都記起呢件事？係啊，我雙方喺屋企瞓緊覺，突然間醒起呢件事啊，感覺呢個記憶係突然間浮現出嚟噶。而家諗落真係幾奇怪噶。呢件事咁重要，我點會有可能唔記得噶？越諗越唔妥，我覺得一定會有事發生，所以咪即刻趕嚟咯。我真係好驚。而家冇事噶啦，因為你諗嘅策略好成功啊！對過去嘅自己講呢一番說話，感覺真係有啲奇怪。多謝你咁信任我。因為我冇晒辦法，淨係可以靠自己咋。多謝你竟然咁信任我啊！過去嘅大雄，你快啲啊！正因為情況唔多好啊！佢返嚟啦！點啊？靜香點啊？好彩咋，佢哋話靜香差啲有生命危險啊！不過而家冇事，你唔使為佢擔心啦。今次全靠你咋！真係太好啦！啊？係哆啦 A 夢啊！我叫佢過嚟啊！唔好啦，都係由得佢啦。點解唔好啊？哆啦 A 夢係你嘅，應該話係我細個嗰陣最好嘅朋友啊！你記住要好好珍惜同佢一齊嘅時光啊！好啦，我要走先啦，我好似又有少少發燒啦。係啦，好多謝你。唔係，係我啊！要記住啊，保重。拜拜。係啦，靜香喺雪山雲之前同我講有啲好奇怪嘅嘢㗎。吓？靜香講咗啲咩話？之前你問佢嘅事，佢話 OK 冇問題啊。之前我問佢嘅事 OK 啊？唔係啩？你頭先講咩話？你再講多一次啊！佢話唔理你都唔知你會變成點，跟住就話你之前問佢嘅嘢 OK 冇問題喎。即係話，令到我好痛啊！究竟真係點樣啊？好嘢啊！我冇聽錯啊嘛，係咪真㗎？佢係咪真係話 OK 啊？咩事啫？講緊咩啊？其實之前我鼓起咗勇氣向佢求婚啊！喂，大雄，估唔到你都幾勇敢㗎喎！但係靜香佢一直都冇回覆我 ，OK 冇問題你點啊？冇事啊嘛？唔可以嘥時間啊！我要快啲翻去揾靜香先得啦！靜香，心急成咁都有嘅，只不過係求婚成功啫嘛，就搞到佢神魂顛倒咁啊！咁即係話我會同靜香結婚。哆啦 A 夢，咩話？係咪真㗎？真係嘅，真係嘅，太好啦，太好啦！好嘢啊，好嘢啊！你好犀利啊，好嘢啊，好嘢啊，成功咗啦！耶！太好啦，好嘢啊，大雄，叻仔，叻仔，叻仔啊，叻仔啊！去唔去睇啊？梗係要去睇啦！
一齊去婚禮。到咗啦！今日係你嘅結婚大喜日子啊！我個心卜卜咁跳啊！哦，佢趕緊去結婚嘅場地喎。我哋都要快啲啦！哆啦 A 夢，竹蜻蜓。OK。好似好急咁喎。佢唔係連結婚啲咁重大嘅日子都會遲到係咪啊？哇！原來未來世界係咁㗎。大雄，望住前面啊！大雄，後邊啊！對唔住啊，行啦！嚟啦，要快啲啊！唔好意思啊，我野比大雄，我哋遲咗啊！唔好意思啊，野比先生，你嘅婚禮應該係 book 咗聽日㗎喎。咩話？原來早咗一日，仲等我哋咁趕。你個大雄啊，無論幾多歲都係咁大懵㗎。咁就奇啦，點解我哋會今日嚟嘅？係我搞錯咗咯。你有口話人，冇口話自己啊！既然我哋一場嚟到，就睇下大雄點樣準備聽日嘅婚禮啦。都好啊。點啊，小夫？你喺邊處啊，大雄？今日係你結婚前嘅單身 party， 我哋約咗喺胖虎屋企度反㗎。佢哋點講？係啊，啊，正啊！我真係發夢都估唔到，呢個大雄聽日結婚。咪係咯，竟然會快過我哋。我諗靜香聽日實會好靚啫。靜香係我哋班嘅女神嚟㗎，估唔到咁就嫁咗俾大雄啦。記住，你一定要令靜香幸福哦。其實講真啊，我希望係由我令佢得到幸福㗎。不過佢話我自己一個，佢都唔會擔心喎。真係嘅，靜香竟然咁樣同你講，就大雄，你即刻同我企起身。係啊 ，stand up！如果我輸俾出木杉，我心甘命抵。但係輸俾你就太離譜啦！大雄你太可惡啦！我哋幾個真係好羨慕你啊！我都唔明佢哋有咩咁好笑。你哋靜少少啦，我份稿聽日到期要交啦。都係你啊，胖妹。你好嘛，胖妹，好耐冇見。哦，係大雄啊，你結婚啦，恭喜晒啊！原來佢做咗漫畫家。如果你夠膽令靜香喊嘅話，我呢支畫筆一定唔會放過你噶。好啦，我知啦，好多謝你啊！哦，佢個樣好開心咁喎。佢醉到連老豆姓乜都唔知道啊！唉，冇眼睇佢哋啊！唔知靜香佢而家做緊咩咧？喊緊啩，可能佢好後悔咁草率應承同你結婚啦。咪亂咁講啊！其實我都有啲擔心噶，不如睇下咯。喂，等埋我啊！入嚟啦！爸爸，聽日要早起身，我去瞓先啦。早唞啦，爸爸。哦，早唞啦。咦？佢個樣唔係好開心咁喎。梗係啦，因為結婚對象係你啊嘛。係咁，我去瞓先啦。好。冇嘢講啦，聽日係結婚大日子喎。呢個時候梗係有嘢唔知點開口講啦。既然係咁，坦白電波，接收到電波嘅人心裏邊嘅說話，就算幾難講出口都好，都可以講晒出嚟噶。爸爸，我唔嫁，我唔結婚啦。
做乜唔結婚啊？如果我唔喺度嘅話，你哋會好寂寞噶。呢樣嘢我預咗噶啦。我由細到大都只係識向你同媽媽詐嬌，都冇咩點孝順過你哋。結咗婚之後，或者冇機會再報答你哋噶啦。千祈唔好咁諗啊，靜香啊，其實你已經送咗好多好好嘅禮物俾我同你媽媽噶啦。係啲咩禮物啊？係好多數之不盡嘅回憶啊！最初第一份禮物就係你出世成為我同你媽媽個女，當時係半夜3點，你嘅第一下喊聲就好似天使吹號角咁，我從來都冇聽過咁美妙嘅音樂嘅。我行出醫院嗰陣，天空嘅東邊已經開始出現陽光，但係我望上個天，啲星星仲係好明亮咁閃下閃下。喺廣闊嘅宇宙中某個角落，繼承我血統嘅小生命終於都嚟到呢個世界上。一諗到呢點，我就覺得好感動，眼淚不自覺咁流咗出嚟。由嗰日起嘅每一日，我哋都過得好開心，因為每日都有幸福嘅回憶。呢啲就係你俾我哋最好嘅禮物嚟㗎啦。就算我哋覺得寂寞，呢啲回憶都會令到我哋好溫暖嘅。所以呢，你係唔使擔心我哋嘅。我仲係有啲擔心，我同佢真係相處得嚟？呢層當然啦，你一定要信任大雄噶。爸爸唔會睇錯人嘅，我覺得你揀大雄呢個決定係啱嘅。呢一個細路雖然佢唔聰明，亦冇咩專長，但係佢希望人哋幸福，而且會為人哋嘅不幸而難過。想知一個人好唔好，呢啲就係最簡單同埋重要嘅指標。你同大雄結婚之後，佢一定可以令你幸福噶。你要信爸爸先得。所以咧，你揀大雄做你嘅終身伴侶，我都好自豪噶。唔使擔心，你哋將來一定會一片光明嘅。咁而家你放心晒啦，我哋下次先去睇婚禮啦。都好啊，我想快啲回到過去啊！唔知點解咧，我突然好想見過去嘅靜香啊！你做乜嘢啊？突然間有嘢同我講？靜香，點樣啊，大雄？信我，我一定會努力令你將來得到幸福噶，絕對會令你將來幸福噶。你咁慢嘅哆啦 A 夢，哆啦 A 夢，借竹蜻蜓俾我啊！竹蜻蜓係嘛？嗱，過嚟啊，哆啦 A 夢。啊，咩事啊？話你聽啊！而家我覺得，我覺得，點講好咧？點講好咧？究竟咩事啊，大雄？我真係好想分少少俾人哋啊！我而家好幸福啊！已經確認大雄得到幸福，任務完成，程式終止。你需要喺48小時之內回到未來。差啲唔記得添，細手話我完成任務就可以翻去噶啦。係咁啊，真係太好啦！終於可以放低呢個沉重嘅包袱。原來我離開咗咁耐啦，我好掛住屋企啊。不過大雄你呢？大意遲鈍，又唔中意讀書，細膽乜都驚一餐，又懶又心散，冇鬼用，而且運動又渣到冇朋友，又懦弱，又冇記性，唔止靠唔住，
仲鬼咁怕事添啊！冇出息，又唔聰明，多管閒事，又成日得意忘形，又中意詐嬌。我要走啦，點算好啊？今次真係麻煩啦。係啦，妹夫話要我用個鼻嚟食一碗意粉啫，如果做唔到佢就會打扁我，你冇法冇幫我啊！如果你覺得做唔到就唔應該應承佢啊嘛，你冇成日依賴我至得噶，做任何嘢都應該靠自己嘅努力噶。點解你咁嬲嘅？係咪有咩事啊，哆啦 A 夢？一日到黑都問點解點解？你聽清楚啊！以後有咩困難都可以再靠我噶啦。咩話？點解你咁講嘅？究竟發生咗咩事啊？咁係因為我唔可以再留喺呢個地方噶啦。你諗乜辦法啊？大雄啊，對唔住啊！如果我聽日唔返去，結果就會好麻煩噶啦。大雄啊，唔可以咁扭計㗎，哆啦 A 夢好難做㗎。咁好啦，你得閒就翻嚟探下我哋啦。未必得噶，因為嗰個程式已經 set 咗我以後都唔可以再嚟呢一個時空噶啦。原來係咁啊！我哋會好唔捨得你噶喎。你要保重啊！你咪咁樣啦，如果可以嘅話，我都唔想翻去噶。偵測到違規說話，唔想翻去。今次弊啦！冇啊冇啊！哎呀，我翻去啦！我翻去啦！我翻去啦！翻去啦！哎呀！哆啦 A 夢，你點啊？點啊？哆啦 A 夢冇嘢啊嘛？細手 set 咗個程式要我翻去，我係唔可以違反噶。大雄啊，我而家都唔知可以講咩好啦。你而家咪幾好，咪咁沮喪啦。你嘅未來已經改變咗啦嘛，快啲提起精神啦！哆啦 A 夢唔喺我身邊，根本冇意思。但係你已經完全改變晒啦，同我第一次見你嗰陣真係好唔同啊！但係呢，其實我到而家都仲係好擔心你噶。如果我可以一直留喺呢個時空，留喺你嘅身邊，你話幾好呢？答我啊！我唔喺度，你會照顧到自己噶嗬？你快啲講啦！如果胖夫同埋小夫蝦你，你自己都搞得掂噶嗬？大雄啊！你要去邊度啊？唔好理我。大雄啊！哆啦 A 夢正蠢材，你明知㗎，我自己咩都做唔到㗎。嗰個咪係大雄，而家撞到你就啱晒啦。胖虎，點啊？你諗成點啊？想用個鼻嚟食意粉啊？定係想俾我打扁你啊？救我啊，哆啦 A！ 你快啲講啦！如果胖夫同埋小夫蝦你，你自己都搞得掂噶嗬？咪住先啊！你自己都搞得掂噶嗬？如果你想打交，
我都唔使哆啦 A 夢幫手嘅。係你自己講㗎咋？哼，當然冇問題啦。好啦，咁開始啦。一早開始咗啦！大雄去咗邊度啊？咁耐都仲未翻嚟嘅，今日係我最後一晚留喺度噶啦。點樣啊？肯認輸未啊？記住啦，以後要聽晒我話。等陣，我仲未輸㗎。你講咩話？你係咪仲未俾我打夠啊？咪講廢話，而家先係真正嘅開始。唉，佢仲未翻嚟噶，究竟去咗邊度呢？哎呀，佢究竟做緊乜嘢啊？今日最後一晚，仲有人擔心你嘅。哎呀！點樣啊？俾我打夠啦，係咪啊？我仲未輸。大雄啊！哎呀，大雄究竟去咗邊度啊？大雄啊！都已經好夜啦，四周圍都揾佢唔到，唔通佢真係出咗事？你個蠢材，快啲放手啊！我要用自己嘅力。係大雄啊！我對你。哆啦 A 夢，我已安心。返去未來。我理得你咁多啊！好玩，你玩夠未啊？我認輸啦！你放過我啦！大雄啊！你點啊，大雄啊？贏咗。見唔見啊，哆啦 A 夢？我贏咗啦！係我靠自己嘅力量贏啊！咁你可以安心返去啦。哆啦 A 夢。快啲起身落嚟食早餐。得啦，哆啦 A 夢，你翻咗去之後，我覺得間房係空溜溜咁。我而家落嚟啦。不過
我好快就會適應到㗎，所以你唔使擔心我啦，哆啦 A 夢。徐之子，係大發現你啊！簡直就係奇蹟啊！細聲啲啦，豉椒白，我趕咗佢入去入邊啦。你去另一邊用呢支嘢篤佢出嚟，然後我就喺呢邊截住佢。好，等我嚟。咁都信我喎？痛啊！成副個衰人整蠱得我慘啊！大雄，大件事啦！今次大件事啦！大雄啊！大雄，你要冷靜啲聽我講。頭先喺嗰邊，你知唔知我見到邊個啊？聽住啊！哆啦 A 夢，哆啦 A 夢，喂，哆啦 A 夢，哆啦 A 夢，哆啦 A 夢，好，哆啦 A 夢，媽媽，你冇事啊嘛？放心啦，我冇事啊。媽媽，哆啦 A 夢有冇翻嚟呀？吓，哆啦 A 夢，佢翻咗嚟咩？咩話？冇翻過嚟？奇怪啦。吓，我知道啦，冇錯係啊。哆啦 A 夢佢梗係因為怕醜，所以用隱形斗篷匿埋咗。我哋咁好朋友唔使難為情喎。好啦，而家我出去買啲豆沙包翻嚟先。咁之後哆啦 A 夢嚟到就有得食啦。豆沙包，好好味嘅豆沙包。點樣啊？我都話我講大話係最叻噶啦！好厲害啊！你真係天生嘅 artist 材料啊！你講大話？今日係愚人節啊，豉椒白。我咪話過咯，全世界最嚴嗰個一定係大雄噶啦！唔忿氣啊！你可以呃翻我哋噶。有妖怪啊！你後面有妖怪啊！妖怪，你傻的嗎？仲使咩？哆啦 A 夢，哆啦，係啦。大雄啊，如果我走咗之後，你真係有解決唔到嘅事要我幫你，就用呢樣嘢啦。係佢啦。你有需要嗰陣就撳鼻上邊個掣，然後呢個裝置就會傳送你當時最需要嘅法寶俾你一次，所以你要小心啲用啊。說明書寫住呢隻藥嘅名叫做雪芳88，飲咗佢之後，你講嘅所有說話都會變成大話，咁就啱晒愚人節用啦。哆啦 A 夢翻咗嚟，呢句說話對我嚟講係最殘忍嘅大話。我要教訓佢哋兩個。有妖怪喺你後面啊！冷靜啲，你聽下。個蠢材好似好嬲咁喎。點啊？又嚟講啲幼稚嘅大話？唔知你有咩大話想引人笑咧？嚟啦，我們很想聽嘅。你哋真係唔諗住向我道歉？咁冇辦法啦。今日天氣好好啊！呢啲就係大話啦！無啦啦落大雨喎！
乜嘢啊？好痛啊！係咁之後應該講啲咩好咧？你真係好乞人憎啊！小夫你咧，唔會俾狗咬。俾狗咬唔係啊嘛？哎呀，我真係有狗啊！喂，胖虎，至於你媽媽今日會好錫你㗎，話你好乖啊。胖虎，放學唔返鋪頭開鋪，四周圍去玩啦，係咪啊？你同我出嚟，返去你就知味道。媽媽，好對唔住啊！唔使再講啦。我返嚟啦，返嚟啦。巴黎天晴，布雷斯特有雨，蘇黎世多雲，羅馬多雲。點樣啊？搵唔搵到哆啦 A 夢啊？冇可能搵到哆啦 A 夢噶啦。吓？哆啦 A 夢，佢唔會再返嚟噶啦。我以後都唔會見到佢。你好啊，大雄。點解嘅？點會咁㗎？連我自己都嚇親啦！居然可以突然翻嚟呢度喎！哦，我明啦，一定就係你飲咗呢支嘢，然後講我唔會翻嚟。好唔開心，一啲都唔開心，完全唔開心。真係好唔開心啊！從今以後，我都唔想同哆啦 A 夢你喺埋一齊生活，唔想一齊生活，我唔想一齊生活，我唔想どうして君が泣くのまだ僕も泣いていないのに自分より悲しむから辛いのがどっちかわからなくなるよガラクタだったはずの今日が二人習ったからものになるそばにいたいよ君のためにできることが僕にあるかないつも君にずっと君に
歩いてゆくその先でまた出会えると信じてちぐはぐだったはずの歩幅一つのように今重なるそばにいること何気ないこの瞬間も忘れはしないよ旅立ちの日手を振るとき笑顔でいられるようにひまわりのようなまっすぐなその優しさをぬくもりを全部返したいけれど君のことだからもう十分だよってきっと言うかなそばにいたいよ君のためにできることが僕にあるかないつも君にずっと君に笑っていて欲しくてひまわりのようなまっすぐなその優しさをぬくもりを全部これからは僕も届けてゆきたい本当の幸せの意味を見つけたから